喂，OK，哎呀，OK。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。好，今日第6堂，咁就咦都去咗呢度嘅。你知唔知最難係乜嘢啊？最難係講啊！嚇？最難係去明。最難係明啦，同埋入邊好多文字同諗法呢，其實就唔係我哋常用嘅方法嚟嘅，係咪？呢個先係最大嘅問題。咁唔好講佛教方法啦，呢啲概念呢，我哋平時唔會，而家現代人唔會咁諗嘢噶嘛，係咪啊？即係話呢，我哋而家學佛呢，成日遇到最大嘅問題呢，就係好似要拉翻去成2000年前啲人嗰個諗嘢方法先學到嗰樣嘢。嗱，呢個係最大嘅問題啊！咁到底可唔可以改善呢？我諗得嘅。不過唔係今日咯，係咪？呢個問題我都問咗30年㗎啦，已經。因為學一樣嘢呢，就要知道好多樣嘢。但係知道咗好多樣嘢呢，其實同而家呢好似冇乜拉楞嘅，係咪？咁中論就係其中一個啦。中論唔係冇乜拉楞，喺中論入邊呢，好似有個同學講啦，係當其時部派，特別係説一切有部嘅思想有關係嘅，佢去破除咗呢啲咁嘅思想咁樣。咁佢破除嘅時候呢，嗰啲思想咧就唔係今日嘅思想嚟噶嘛，所以我哋會產生好大嘅困難。所以讀呢啲嘢或者讀一啲經論咧，經就冇乜所謂啦。讀論嘅時候呢，好多時候要諗辦法套翻入現代人生入邊，呢個先係最難。唔得啊！唔夠大聲，我冇聲。唔夠大聲啊！而家大聲咗好多喎。其實最難就係咁。咁你問我每次準備嘅時候呢，我都同樣經過同一個痛苦嘅，一模一樣。每次講座之前我都好痛苦嘅。咁呢就係啦，但唔緊要啦，慢慢嚟啦。所以係盡可能簡單同大家講。咁最後呢2堂呢，就講埋最收尾2品就完啦。咁我哋交代咗觀行品啦，係咪？上個禮拜講咗啦，跟住呢，爭合同埋有無。咁呢2堂呢，應該如無意外呢，可以解決得到噶啦。因為經過咁多堂呢，經過都5堂呢，大家都開始適應到佢嗰啲諗嘢方法啦。落去都得幾樣嘢啫。第一樣嘢就係、你嗰個係咩概念先？你講緊係乜嘢先？係啦，你講緊嗰個係咪離開咗緣起去講嘅呢？如果離開咗緣起去講呢，你就會產生種種嘅問題啦，得唔得？如果符合咗緣起去講呢，根本上係冇問題嘅。離開咗緣起先至有問題嘅啫。咁點樣離開咗緣起呢？嗱，今日如果我講到有無品嘅時候咧，如果講到嘅時候咧，我就引咗篇大毗婆沙論嘅，咁你可以睇下到當其時啲人去到幾盡嘅。咁咧就好啦。行合同有無。行咧，我哋就講緊無常遷流異啦，係咪？呢個一般行嘅乜嘢嘅定義啦。所以三法印第一個係咩嘢？諸行無常。呢個就係呢個嘅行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諸行無常咧，點解咁重要啊？個行點解行咁重要啊？呢度咧喺觀行品咧第一句已經講咗啦。如佛經所說，虛誑妄取相。虛誑係真定假嘅？假嘅，係咪？取係執取，係咪啊？話到明虛誑妄取，即係正確定唔正確啊？即係唔正確嘅形式。好啦，
所以佢話諸行妄取故，是名為虛誑。即係話我哋喺現實人生，我哋見嘅種種現象係虛誑定係唔虛誑？嚇？係虛誑得唔得？所以觀行品係對應乜嘢？我哋每日見到執取嘅種種嘅咩遷流變化嘅現象，呢個就係觀行品所講嘅嘢啦，得唔得？佢嘅針對點係乜嘢呢？就係呢個遷流變化嘅現象，到底有冇一個現象俾我哋乜嘢？俾我哋把捉嘅，得唔得？咁最後梗係話咩？有定冇啊？一定係冇啦，得唔得？所以先至虛誑啊嘛。話得明虛誑，好多人就會諗啦。既然係虛誑，係咪有一樣嘢叫做真呢？咁龍樹就不一定就話俾你聽，有冇嘢係真嘅？冇，你心目中嘅真實呢，都係虛誑嘅。咁樣，咁好啦。嗱，呢個就係觀行品開宗明義就已經講咗呢樣嘢啦。所以就問虛誑妄取者，乜嘢係佢嘅所取呢？跟住佢就答啦：佛說如是事，欲以是空義。佛呢就話俾你聽，一切行呢係無常嘅。佢個目的係想乜嘢？係想顯示乜嘢？個空嘅意思。嗱，呢個係重點啦。如果你唔記得有重點呢，你品睇完之後都點啊？差唔多嘅，咁你就越嚟越辛苦啦。咁我盡我能力呢，就將呢啲事就分析得清楚俾大家聽啦。好啦，咁樣，咁呢一開頭呢，佢就話啦，諸法有變化噶嘛，所以有乜嘢？有義啦，係咪？既然有義，就知道佢有冇固定嘅自性啊？沒有的。嗱，呢個就係成個緣起嘅根本嚟嘅。你係緣起就一定冇自己嘅性質。點解冇呢個性質啊？佢跟住會繼續再講咯喎。咁呢，無性法亦無，就係頭先講啦。諸法冇自己嘅自性，咁到底係咪有一樣嘢叫做無性啊？唔係，得唔得？無性都係冇，得唔得？點解啊？有同冇係咪對立㗎？我呢個講咗好多次㗎啦。我哋嘅認識不嬲都係咁嘅。我認識一件事，呢個係樽，自然呢，周圍嘅係乜嘢？係咪樽啊？唔係樽，得唔得？我哋認識成日都係有同埋冇，係定乜嘢？唔係，一定係咁噶嘛，係咪？呢個就係我哋普通人一般嘅認識，因為我哋認識嘅目的呢，就係知道呢樣嘢有咩功能，了解呢樣嘢，知道呢樣嘢同其他嘢有冇分別。我哋日常生活係咪都係做緊同一樣嘢啊？有冇用啊？呢樣嘢？應付嘅生活係有用嘅，唔係冇用嘅。但係呢，你俾佢牽住鼻子走嘅時候呢，就變成咩呢？變成為問題啦。咁好啦。既然有義，知對無自性，但係呢，無性嘅法唔係一樣法叫做無性，無性嘅法都係冇。所以我先至話一切法係空嘅。空呢，就係完全沒有佢嘅特質咁解，得唔得？咁就係空啦。咁好啦，跟住啲人問咯喎，嗱呢個呢係永遠好難解答嘅問題嚟嘅。其實呢三品呢，來來回回都講緊同一樣類似嘅嘢嘅。如果一切法係冇自己嘅特質，上次講過啦。樽係咪有樽嘅特質啊？記唔記得啊？樽嘅特質係乜嘢啊？載水啦，跟住咧有冇？今次大家都唔講啦，係咪？樽最主要嘅目的係乜嘢？
愛嚟裝水，得唔得啊？係咪凡係裝水嘅我哋都叫佢做樽啊？唔係，點解啊？嚇？形態唔同，所以其實又入邊係加咗咩嘢？原來除咗裝水之外咧，我哋仲加咗一個乜嘢？形態唔同，仲有咧？仲有係乜嘢？嚇？仲有物料嚇？點解物料有關係啊？用膠樽、玻璃樽唔得嘅咩？我話纖維樽咁啊嘛。嚇？纖維樽得啦，唔好扯咁遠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了解每一樣嘢都有佢嘅特質嘅時候，跟住我開始諗啦。呢種特質點解會走出嚟嘅咧？未有呢個樽之前，有冇呢種特質咧？有定冇啊？如果冇呢樣嘢，點解啲嘢會走出嚟咧？自己安嚇？自己安立嘅咯。自己安立嘅，但又唔係喎。我真係整咗之後，個樽係愛嚟乜嘢啊？愛嚟裝水飲水嘅喎，係現實人生大家都見到嘅喎，係咪啊？嗱，個矛盾咧就喺呢度啦。佢呢度一路講，喂，唔係喎，我見到啲嘢會變化嘅喎，由嬰兒變做老年等等。既然啲嘢一直有變化嘅時候，如果係乜都冇嘅，點會有變化咧？點會有變化俾我哋見到咧？一定係有啲嘢先至變化㗎嘛。嗱，當其時啲人咧就咁諗啦，係咪錯啊？唔係，其實唔係錯嘅。OK，咁樣諗法唔係錯嘅，一般人一定係咁諗嘢嘅。好啦，咁問題喺邊咧？咁啦，個問題咧就係個決定性啦。諸法如果所有事物如果佢有決定嘅自性嘅話咧，佢就一定唔會變異嘅，唔會變嘅。嚇，我哋頭先都講咗啦，諸行無常，所有嘢都會咩嘢？都會變噶嘛，係咪啊？變之中有冇佢嘅自性啊？有啲人覺得有，有啲人係咩啊？一係睇完你可能話係冇。好啦，咁咧，所以呢度就講啦。如果你覺得佢有，點解可以有變異咧？點解會變咧？如果呢個而家呢個廟佢叫做樽，係咪啊？下一秒我踩扁咗叫做乜嘢？扁咗嘅樽，扁咗嘅樽，咁仲係咪樽啊？都仲係，都仲係樽，但係佢唔裝得水喎。你淨係記得以前係叫做乜嘢？踩扁咗叫垃圾。叫垃圾，係咪啊？你咁樣講，你見到呢個樽俾人踩扁咗個變化，啱唔啱啊？好啦，呢個變化入邊，你咁講嘅時候咧，你記住扁咗個樽，你係記住乜嘢？記住而家嘅用途啊，定係記住以前嘅用途啊？以前嘅用途，但係到喺呢個情況下，佢被踩扁咗啦，個用途仲喺咩度啊？冇咗。佢嘅特性仲喺咩度啊？冇咗啦。所以點解話佢啲嘢一變就一定係乜嘢？佢有自己獨立不變嘅自性，有冇可能嘅？唔可能。變化嘅話咧，即係話佢特性會變定唔會變？會變，得唔得？如果唔係就唔會叫做無常啦。好啦，若諸法無性，云何而有義？同樣啦，如果你相信佢冇自己嘅特徵嘅，完全乜都冇嘅，咁佢可唔可以變異啊？你踩扁一個樽就叫做乜嘢？叫做扁咗嘅樽啦。扁咗個樽係咪多少同之前個樽嘅形狀都有啲乜嘢？有啲嘢認得出。有啲嘢相似係咪啊？如果佢冇一啲特質喺度，佢會唔會變到有啲相似喺度啊？唔得，完全冇係唔得。
得唔得？所以有性同無性咧都唔得，明唔明啊？無性乜都冇，佢根本就唔會變異，因為冇沒有的。咁所以呢個有同冇咧，都係講緊決定有定乜嘢？決定冇。好啦，咁佢就舉例啦。呢個圖咧我就改咗，希望易啲明白。是法則無異，異法亦無異。如壯不作老，老亦不作壯。好啦，如果呢個法是法則無異，如果佢有佢自己嘅自性，老，佢會唔會變異啊？唔會。所以到最後都係乜嘢？都係老。老係點啊？係有佢嘅自性。調翻轉，如果係唔同，異法壯變做老，係咪？如果呢個兩樣截然不同嘅嘢，既然截然不同嘅嘢，佢變唔變到異啊？變異唔到。咁樣其實呢度咧。13.6咧就係重複翻上邊加個例子咁解啫。咁好啦，跟住問啦，呢個亦都係大家嘅諗法啦。你踩扁個樽，佢話若法即異。如果係同一樣嘢，佢自己變異又得唔得啊？所謂若法即異，有何究？有咩問題啊？我而家親眼見到咧，一個少年人經過年月就變成乜嘢？變成老年人。咁龍樹就答啦：若果是法即異，同一個法佢會變異嘅時候咧，乳就應該變做酪啦。牛奶就變做乜嘢？變做乳酪啦。好啦，離開牛奶。有乜嘢法能夠令佢變成為咩啊？變成為乳酪咧？佢唔會自己變噶嘛，係咪？一定有其他條件去變噶嘛。所以呢幅圖就希望講得清楚啲啦。乳變做酪，如果你相信佢係同一樣嘢嘅時候咧，跟住你話乳佢自己就會變嘅。中間有冇其他條件參與啊？一定有啦，係咪？如果係同法嘅時候，你係咪忽視咗由乳變酪嘅其他因緣啊？咁仲係咪緣起啊？就唔係啦。所以佢話如果乳即是酪嘅時候咧，就即係唔需要因緣，咁就事事不然。咁佢肯定唔係啦。好啦，跟住再講啦。你破咗係同一個法，破咗係唔同嘅法，嗱啲決定性嘅法，咁咧你破完之後仲有個空喺度啊嘛，係咪啊？咁空唔係即係法咯，得唔得？咁跟住佢話啦，若有不空法，則應有空法。實無不空法，何得有空法？其實用翻同一樣嘢。空法係對咩講㗎？對你覺得不空嘅法講，話俾你而家見到嗰啲嘢咧係空嘅，得唔得？你覺得係不空定係空啊？你覺得係不空，佢話俾你係空。所以空咧就係破除咗你對咩？你對事物永恆不變嘅錯誤見解，得唔得？但係根本頭先講過啦，都冇不空法，咁點能夠會有空嘅法咧？係咪？所以空本身係咪都係空嘅？係咪啊？咁咯喎，好啦，咁呢度咧講頭先嗰度。如果大家有睇到唯識嘅時候咧，記唔記得前幾日講唯識咧，佢就有少少唔同嘅諗法，記唔記得？有冇印象啊？冇印象我就唔講啦。如果唔係你就會亂啦。有印象定冇印象啊？冇印象，算啦，咁我唔繼續講啦。
好似有，好似冇啊！我驚我講完之後你亂晒大龍。好，繼續咯。問曰：你話不空法係冇嘅，所以空法亦冇。嚇，咁青目就話係，若爾者即係話空，但無相待，故不應有執。相待無故則無相，無相故則無執。於是呢，就説為空。佢講咩呢？知唔知咩叫相待啊？自他相待，相對嘅意思。我講咗好多次啦，認識本身係咪就係相待嘅？係，因為你要將呢樣嘢同第二樣嘢乜嘢分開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如果你話空呢，係離開相待，定係都喺相待入邊啊？離開，一定係離開，係咪？所以空但無相待，所以會唔會有執啊？冇執嘅存在，所以有人呢，就用個名呢，就用空叫做咩？叫超越。有冇聽過人咁講過？冇啊！有啲人用超越去形容佢。超越即係咩呢？超越咗我哋嘅認識，帶到去另一個層次就叫做超越。但係我由打從學佛開始呢，我都唔中意呢個名詞，因為超越呢就好似有冇層次啊？有層次嘅，但係我覺得呢，空呢其實唔需要有呢個層次嘅，呢個我嘅見解嚟嘅啫。點解呢？你喺同一事物上邊認識到個係空啫嘛，你唔係高級咗啊？件事物有冇變到啊？都冇變到㗎。咁呢個係我嘅諗法啦。但好多人中意用超越嘅，因為講真超越啲人覺得叻啲定差啲啊？梗係叻啲啦，係咪？咁樣嚇。咁好啦，既然係相待無相待嘅話，你仲揾唔揾到一個相可以俾你執着住啊？所以係無相啦，得唔得？無相故，所以無執，所以咧呢個先至叫做空。咁收尾總結啦，大聖即係講佛啦，説空法。佢講空呢，係為咗離開種種嘅錯誤見解，就叫見。如果你講完之後仲見到有空呢，諸佛都教化唔到你啦，得唔得？咁就總結咗呢一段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再好快講咗一次，好唔好啲啊？易明咗啲係咪？跟住再嚟咯喎。唔係太難嘅 ，OK。好啦，今次係講觀合品。頭先就講咗行啦，諸行無常嘅行。好啦，講完行之後，啲人就會諗啦。嗱，你而家頭先咧就話啲行係有定冇啊？冇嘅，係空嘅，係咪？好啦。但唔係喎，我實實在在咧係點啊？對呢個世界咧有種種嘅認識，得唔得？明明係呢幾樣嘢合埋一齊，三事和合就咩啊？根、境同個色。呢度用個例子咧，就係物質色，我哋眼根。同埋我哋個色，或者有啲人話係個我，得唔得？明明係有呢樣嘢令到我哋起到認識㗎嘛，啱唔啱啊？如果你話我哋嘅對象係冇嘅，咁咧呢個合係咩意思咧？會唔會係有啲嘢叫做合，令到啲嘢出現咧？呢個就係觀合品所講嘅嘢啦，明唔明啊？好啦。咁繼續講咯喎，佢就話見可見同見者呢，是三各二方。
眼根喺身內定身外啊？身內。色咧喺身外。我咧睇你用咩見解啦。有啲人話係身內得唔得？或者色係個身內。有啲人咧好似呢度講啦，我咧就係遍一切處遍宇宙嘅。但唔緊要啦。佢話呢三樣嘢，如果要起到作用，能夠合嘅時候咧，佢哋係一定乜嘢？一定喺同一地方先做到㗎，係咪啊？但係個問題，我哋幾時見到呢三樣嘢喺同一地方啊？你眼見色係咪？眼根喺邊個度啊？喺自己個身度。物質咧，呢個書櫃喺邊度啊？睇出邊，係咪啊？咁個認識個我或者色咧喺邊度啊？喺自己個身入邊。咁既然呢三樣嘢，如果係點啊？係有自性嘅話咧，呢三樣就合唔合到啊？唔合到，因為冇啦冇能點合啫？係咪？好啦，所以佢就如是三法義，終無有合事，永遠都合唔到，因為三樣完全確別不同嘅嘢，得唔得？咁你話唔係喎，咁我點樣喺度認識啊？嗱，譬如呢個櫃，呢個櫃係外在現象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咧佢點樣入到我哋眼度㗎？經過光啱唔啱？係咪？經過光之後，通過眼根經過光，眼根能夠見到呢啲嘢，能夠接收呢個信號喎。佢就係接收嘅信號，佢令到眼根起到變化，係咪？跟住點啊？仲有嗰個意識個色能夠分辨到係啦，呢度起到變化，令到我哋個色可以乜嘢？可以分辨到嗱，呢個係咪就係緣起啊？係咪啊？好啦，如果你有一個完全不變嘅眼根，完全不變嘅書櫃，咁眼根仲起唔起到頭先講嘅變化？再起唔到啊？起唔到，所以佢就話兩個喺唔同嘅咩嘢？唔同地方，明唔明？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嚇咁，但係緣起唔係咁樣噶嘛。緣起係點啊？互相依持點啊？互相影響噶嘛？得唔得？好啦，所以佢話染與於可染或者染者，好啦。既然你話有色，你見到色有乜嘢？有感受係嘛？得唔得？六入緣觸，觸緣乜嘢？受咧？愛係咪啊？好啦，有愛就有乜嘢？有染污，起到種種嘅煩惱嚇。咁咧，既然呢三者都唔得，染可染同染者成唔成立到啊？都係成立唔到啦。佢係如入如煩惱，入係有根咁解，就係咩啊？而家有色根啦，如有咩咧？以鼻舌身意呢五入嚇，其他五根亦都係一樣，得唔得？呢啲嘢如果你認為佢係各有自性嘅話咧，就唔能夠合到起到作用啦。繼續咯喎，跟住就一定問啦。明明我哋見到三樣嘢係咩嘢？親身感覺，呢三樣嘢加埋就變成係咩嘢？個色就出現㗎啦，係嘛？明明係見到㗎嘛，所以何故眼等三事無合咧？好啦，跟住講翻同一樣嘢，其實頭先都介紹咗㗎啦。二法當有合，見等無有異。二相不成故，見等云何合？好啦，如果你話要有合出現，首先係乜嘢啊？
首先係每一樣嘢係同一樣嘢定唔同樣嘢啊？一定唔同啦，所以佢係異法點啊？當有合，跟住佢再講咯喎。嗱呢度咧，佢喺下邊會詳細解釋啦。不過見等即係話你個乜嘢？頭先講嘅見可見同見者，呢個叫見等。咁我呢度都整咗個註腳喺度噶啦。呢三樣嘢咧根本唔係唔同嘅，無有異。無有異，咁你既然無有異，就當然冇咩啊？唔同嘅相狀啦。嚇，異相不成故，咁呢見等點樣合咧？嗱，到而家咧佢都未話俾你聽點解呢三樣嘢係無異嘅，後邊會再講咯喎。好啦，佢跟住繼續講落去咯喎。非但見等法異相不可得，所有一切法皆亦無異相。嚇，佢進一步講咧，佢話唔係淨係見可見見者，你都揾唔到一個咩？揾唔到一個唔同嘅相狀，即係無相。所有一切法都係乜嘢？都係無相，所以係無異相。咁呢句佢就係話咗俾你聽。嗱，呢個佢話俾你聽係咁啦，係應該無異相嘅，因為無異相啦，所以咧唔應該有合，得唔得？佢未解嘅。好啦，繼續問咯喎。嗱，呢度咧係成品之中咧最容易引起混亂嘅嗰幾句啦。無論中文又好，英文幾個譯本咧，都睇得好痛苦嘅呢個。所以為咗方便咗大家咧，我就加咗啲顏色，加咗個 number， 得唔得？所以等大家知道呢個字係代表咗乜嘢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混亂啦。OK 啊，所以你話呢個棗紅色嘅異就即係等於咩？等於呢個異，得唔得？亦都係等於咩？呢個異有一字嘅，有個二字嗰啲咧，就係代表咗呢個，得唔得？大致上係咁。咁啊，明白開始講咯喎。嗱，最混亂嗰樣嘢咧，就而家開始啦。點解你話佢無異啊？呢個異法嘅差異，事物嘅種種嘅差異。嗱，呢個就小心啦。咩叫事物種種嘅差異啊？你呢度講色同埋根，我哋見到嘅呢個書櫃係色啦，係咪？同我哋嘅眼根係同樣嘢定唔同樣嘢啊？一定唔同樣嘢，係人都會咁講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跟住又問啦，咁你話係唔同樣嘢，呢個唔同係咪決定唔同，定係條件地唔同？嗱，呢個小心咯，所以呢度寫呢個異咧係指決定嘅異性。有佢自己嘅自性咧，先至能夠有決定嘅異性。好啦，佢其實講緊乜嘢咧？你話呢樣嘢唔好，呢個用翻佢嘅比例先。呢個書櫃同眼根唔一樣，大家同意啦？係咪啊？點樣唔一樣啊？你係通過比較之後知道唔一樣啊？因為通過乜嘢唔一樣啊？比較，通過比較之後知道佢咩嘢？佢唔一樣，得唔得？嚇，好啦，咁即係話呢個唔一樣係咪有決定性嘅？唔能夠咁講，得唔得啊？唔能夠，因為咧唔一樣係要將兩樣嘢擺埋，有另一樣嘅嘢擺喺度，你比較先至點啊？
出現嘅唔同嘅嘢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再呢度就講咯喎，呢個義啊，你見到種種嘅差異，係因為有唔同嘅法，有異法，先至令你知道有咩嘢，有唔同。喺呢個例子度咧，如果我哋將我哋嗰個重點擺咗根度，識咧就變成咩嘢？唔同嘅法，係咪？就叫異法，得唔得啊？根同識嘅分別咧，就叫做異性，佢嘅差別。你要知道佢嘅差別咧，咁咧其實你係要比較呢兩個，你先至知道乜嘢？知道嘅分別。所以有冇一個單獨嘅異性喺度出現到啊？出現唔到，得唔得嗱？其實佢講嚟講去呢樣嘢啫。你知道有樣嘢，啲嘢係唔同，就係因為咩？因為有樣嘢俾你比較，你冇得比較，仲可唔可以話佢唔同啊？就唔得啦。好啦，所以呢個就係異，因為有另一樣嘢，因為有異法，所以先至見到有咩？有唔同，先至有異。異嗱，呢個就係異性啊。異離開呢個異法，仲有冇異啊？冇啦，所以係無異。好啦，跟住咧，佢就推廣，佢再講啦。如果一樣嘢若法，一個事物所因出係由其他嘅因緣所咩啊？所成就嘅呢個法，可唔可以話同個因冇拉冇楞啊？唔可以，所以話事法不異因，得唔得？咁樣，咁佢長行嗰度點講咧？佢係與你所謂嘅異咧，就係因為個異你有分別性，係因為唔同嘅法，所以名為咩？名為異。離開咗呢個異法咧，就唔能夠叫做異啦，因為冇比較啦嘛。若果法係從緣生嘅，呢個法咧同個因係咪完全唔同啊？唔係，所以不異因。因壞故果亦壞。個因唔喺度，個果就會唔會出現啊？就唔會啦，得唔得？所以呢度咧，佢點解認為係無異咧？就咁嘅原因啦。因為無異咧，個異都係咩嘢？個性質都係相對性的，得唔得？因為佢係相對性，所以佢有冇決定嘅相啊？冇，明唔明啊？佢點解話無異就咁解啦？好啦，繼續咯喎。若離從異義，應如義有異。越嚟係咪啲名詞越嚟撈教啊？係咪啊？我都搞到好混亂㗎，其實，因為睇下都會睇錯㗎嘛。乜嘢叫做從異咧？從異咧，即係話從因相待嘅咩嘅分別嘅性質，即係話依靠第二樣嘢係咩啊？去出現或者了解嘅分別嘅性質，呢叫從異。如異咧，就即係離開因相待嘅性質，咁即係有冇因啊？即係冇因，得唔得？好啦。如果離開咗從異而有異嘅，應該即係話，如果啊你係離開咗個因而知道有異嘅，如果真係有樣咁嘅嘢，咁樣咧
應該其他嘢如義都有義，其他嘢都有義俾你見到嘅。實際上係咪啊？實際上唔係，你一定要擺埋一齊先至乜嘢，先至見到嘅。所以佢就離從義，無義，是故無有義。咁得唔得？嗱，呢個就係呢度嘅解釋啦。繼續咯喎，幾快？呢一品差唔多講晒啦。係啦，問曰：唔係喎，我經説嚇，我本經咧就話啦，義相不從緣生，分別總相故有義相，因義相故有義法。嗱，跟住頭先我哋咪講咯，所有義相係咪要由因同係啲嘢比較先會出現嘅？啱唔啱啊？係啦嘛。咁呢度就話唔係喎，經入邊講，其實咧呢個義相其實唔係從緣生嘅。嗱，頭先我哋話從緣生嘅，佢唔同意，佢話義相咧應該唔係從緣生嘅。咁點解唔係從緣生啊？因為義相點樣出現嘅？就係我哋分別了解呢樣嘢嘅時候，okay? 總相我哋了解咗總相，剩翻嗰啲就叫做乜嘢？叫做義相，得唔得？即係話我哋去了解嗰啲共同呢樣嘢同嗰樣嘢共同性質，因為呢個共同性質之後咧，我哋了解到嗰樣嘢咧，就叫做咩？叫做義相。因為有呢個義相咧，就有義法啦。咁即係話佢好似當個西，你將啲乜嘢？將兩樣嘢睇埋，你睇咗邊啲係共同嘅性質，剩低嗰啲就乜嘢？就叫做分別啦，得唔得？就叫做義相啦。咁都俾佢諗到係咪？呢度咁咧，即係話你係分別總相嘅時候，剩翻落嚟嗰啲就叫做咩啊？叫做義相。所以咧就唔除個因啦。咁跟住咧答就咁答咯喎。義中無義相，不義中亦無。長行就咁講咯喎。語言分別總相故有義相，頭先講咗啦。因為呢個義相就有義法啦。呢個義相點嚟㗎？就係你去了解總相嘅時候出現嘅。好啦，若爾者，你真係咁講啦嘛？如果真係咁，義相從眾緣生，如是即說眾緣法。點解？因為義相離義法不可得故。好啦，義相從眾緣生。其實你頭先講完講去之後，你嘅義相仲係咪從緣生啊？其實都係從緣生，唔係唔從緣生。咁你只不過通過咗乜嘢？通過咗你話你自己分別總相，跟住剩翻落嚟嗰個叫做乜嘢？叫做義相。但係呢個義相係咪單獨自己出現嘅？唔係，要經過乜嘢？分別總相出現嘅。咁既然你分別總相，呢個義相出現係依緣出現定唔依緣出現啊？係咪依緣出現啊？係咪？即係你講咗咁耐，其實你都係兜咗個彎，你個義相仍然都係咩？都係依緣出現。咁義相因義法而有，不能獨成。好啦，咁即係話點都好啦，你嘅義相同義法存唔存在啊？唔存在，佢都係受因緣所乜嘢所影響嘅。所以佢就話無有義相故，
則無此彼矣。因為你揾唔到一個異相唔同嘅相狀，所以呢，就揾唔到一個咩彼此嘅差異。你了解所有嘅差異都係咩得出嚟嘅？都係比較相待得出嚟嘅，得唔得？離開咗呢個比較相待，你就揾唔到嗰個差異啦。所以呢個差異呢，係冇決定性嘅，冇決定性，我哋叫做咩？叫做不可得，你揾唔到啦嘛，係咪？所以呢，就叫做無異相啦，明唔明啊？無異呢，就係咁解啦。因為所有嘢都係緣起嘅，來來去去你見到呢，佢係都係翻去咩呢？翻去緣起嗰度。咁呢個總結啦，是法不自合，異法亦不合。好啦，如果係一個同一樣嘢，記唔記得頭先話一樣嘢去變異啊嘛？係咪？一樣嘢變異，如果佢係相同，就叫做咩？叫做是法。唔同就叫做乜嘢？叫做異法。但係頭先我哋講咗咁多嘢，如果你係點啊？係同一個法一路變化嘅你都揾唔到個合出嚟嘅。異法都揾唔揾到啊？都揾唔到因為咧呢兩個諗法都係離開咗緣起嘅。好啦，既然冇合，仲有冇合者同合時啊？都冇所以合者、合時、合法都冇啦，得唔得？所以合係唔存在的，係無合啦。咁啦，嗱呢度咧就講完觀合咯喎，難唔難啊 ？OK 啊，好易啫。咁樣，因為你哋經過咗幾多堂嘅訓練啊？5堂訓練之後就會覺得好易啦，係咪啊？唔係，係定唔係啊？嗱，之前係一堂講一品，今次3分1堂都唔使講完一品啦。我相信9點鐘咧就可以講完觀有無品啦。咁所以我唔使下個禮拜再講啦。好，觀有無品咯喎，有就即係咩？存有存在，無咧有冇存在啊？沒有冇存在 ，OK 噶嘛？呢個定義 OK 啊嘛。好啦，嗱呢度咧就開始有啲複雜啦。複雜嘅原因咧就唔係呢一品有複雜，不過要介紹個概念俾大家聽。咁好啦，青木式咧，青木個解釋咧，一開頭咧佢就用咗個問，你記得佢成日都用問答嘅，佢將嗰個中論龍樹做嗰個頌咧加咗問答，等你知道中間嗰個脈絡佢對應緊咩嘢。咁一開始咧就係表達咗呢一品咧最重要嗰個問題，啲人就問啦。好啦，你頭先講咗咁多樣嘢，行有冇啊？冇，合又冇，係咪啊？好啦，但係唔得嘅喎，諸法應該有性嘅，一定有自性嘅。點解啊？有力用啊嘛，佢有功用啊嘛，係咪？乜嘢功用啊？嗱，呢個唔好講啦，個樽同個水咁簡單係咪？好啦，話講種子同棵富貴竹啦，呢棵唔係花啦，個種子同個富貴竹之間有咩關係啊？連續嘅關係。有連續嘅關係，個種子有冇作用咧？你係咪一定要嗰種富貴竹嘅種子先種得到富貴竹啊？係定唔係啊？係，揾玫瑰花嘅種子種唔種一棵富貴竹啊？種唔到。嗱呢個咧就係不斷有人咁講、有人咁諗嘅嘢啦。
就係你話唔係嘅，你認為所有嘢應該都一定係有性嘅，你講咗咁多。點解啊？因為佢有功用嘅，有功效嘅，有影響嘅，呢個就叫力用，得唔得？你揾第二啲嘢變唔到呢棵富貴竹出嚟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如果樽瓶有瓶嘅性，布有布嘅性，呢個性咧眾緣和合嘅時候則出。嗱，呢個小心咯喎。瓶有瓶嘅性質，布有布嘅性質，得唔得？呢個性質平時唔顯現嘅，小心聽咯喎。平時唔顯現嘅，佢要到眾緣和合嘅時候咧，先至顯露出嚟嘅。明唔明？所以再講多一次。再講一次。好啦，我頭先講咗啦，種子同棵富貴竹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個富貴竹嘅特性係粒種子存唔存在？存唔存在啊？應該存在啊，係咪？如果唔係，唔會永遠淋落種子度嘅，一定變棵富貴竹，得唔得？係咪啊？一定存在啊！咁但喺種子嘅時候，你見唔見到棵富貴竹喺度啊？見唔到。咁但係富貴竹所有嘅性質，會唔會喺粒種子入邊啊？嗱，唔同啦。邊個認為係嘅舉手？好，邊個認為唔係嘅舉手？一個，你頭先話咩嘅喎？講唔到係咪嘅？講唔到係咪未啊？你聰明啊！你經過咁多堂之後咧，你知道點答呢個問題啦？係嘛？點解你認為係有喺度啊？如果佢唔淋花都有喺度啦，佢淋花都長大唔到，唔淋水啊？係啊，長大唔到喺度嘅，你都唔知佢喺度。你都唔知佢喺咩度，但係總之我唔買咯。富貴竹種子佢一定唔係富貴竹，係咪？係咯，咁係咪有利用咯？嗱，呢度第一句就係咁諗嘢啦，得唔得啊？佢樣嘢能夠出現，就係有佢出現，令佢出現嗰種性質，得唔得？佢種性質冇嘢可以代替嘅。因緣和合出現嘅時候咧，嗰種性質就會顯露㗎啦。咁樣諗冇錯㗎嘛，係咪啊？都可以咁諗㗎嘛。嗱，以前啲人真係咁諗嘅喎。因為我俾個例子俾大家睇，真係咁諗嘅噃。咁咧，好啦，即係話你見到種種嘅變化，種種嘅因緣和合，個性質有冇變到啊？冇。嗱，頭先我哋成日講前同後，老唔變壯，係咪？壯唔變老，係咪啊？咁咧話呢樣嘢係兩樣分別嘅嘢，所以咧就唔能夠有變化，所以唔出現。頭先咁講啦，呢度再進一步，啲人話唔係，其實個性質喺度嘅，個性質不嬲潛藏咗粒種子度嘅啫，得唔得啊？佢去到某個程度上因緣和合嘅時候咧，嗰個性質就乜嘢？就會出現㗎啦，得唔得？咁咪即係變咗同一樣嘢，係咪可以繼續有變化咯？係嘛？係有性質出現同唔出現嘅問題啫，得唔得？咁又好似解決到問題喎，係咪？世界事物嘅出現咧，原來又可以你一個潛隱嘅性質，因緣和合就會令到個潛隱性質咧發芽長大，咁樣。因緣成就嘅時候咧，呢個性質咧就會乜嘢？就會繼續潛水潛翻落去。咁當其時咧，真係有人咁諗嘅。咁咧個問題大家明㗎嘛？係咪？明啦。
好啦，跟住答咯喎。如果眾緣之中有實有自性嘅話，有決定性嘅話咧，事事則不現，得定唔得啊？龍樹認為一定唔得嚇。如果個自性從眾緣中出，呢個咧就叫做作法。作法係乜嘢？造作嚇。造作咧就即係眾緣和合，得唔得？眾緣和合所出現嘅嘢就叫做作法嚇。咁咧，若從眾緣出，即是作法，無有定性。嗱，呢個咧就最重要嗰樣嘢啦。佢其實講嚟講去係，雖然因緣和會出到啲嘢，但係咧個性質唔係好似你咁講有定性嘅，係乜嘢啊？係冇定性、冇決定性嘅。好啦，咁啲人梗係唔服啦！你咁樣講，咁佢繼續咯喎。如果諸法嘅性從眾緣作，有咩問題啊？我明明眼見都係咁，係咪？明明眼見樖種子就一定淋水變一棵咩富貴竹，一定係咁噶啦。咁有咩問題啊？咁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引咗幾段咧，大家了解多啲啦。其他嘢去了解呢個問題到底有幾嚴重？嗱，成唯識論咧，就第一品就已經咁講噶啦。咁佢就乜嘢啊？佢就由假説我法有種種相轉，詳細唔講啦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假立咗我同法產生種種唔同嘅相。嗱，呢個唯識嚟嘅 ，OK。咁咧，佢就話世間聖教咧就話有我同有法，但係呢啲咧都係假立嘅啫，唔係實有嘅。好啦，跟住定義咯喎，我就一常主宰啊嘛，所以我為乜嘢？主宰，有主宰嘅義咧嘅意義咧就叫做咩？叫做我。法為軌持，好啦，法為軌持，呢個軌係咩軌啊？路軌嘅軌係咪啊？軌跡嘅軌係咪啊？軌跡嘅軌，即係話佢嘅出現有冇一定嘅軌跡啊？有。持係咩意思啊？佢嘅特性咧，佢能夠保持住咁，所以咧另一個講法咧就叫軌生他解，任持自性，即係話我哋認識呢個係樽，呢個能夠係樽，幾時睇到呢個都叫做樽，因為佢有一定嘅咩？一定係軌跡，一定有特質俾我哋認識到嘅，得唔得？嗱，咁樣睇有冇錯啊？冇錯嘅喎，不過你睇到咧，係咪同中觀嘅睇法有啲唔同啊？係咪啊？所以大家嘅切入點唔一樣嘅。咁好啦，站在認識立場，咦？好似係喎，係咪？如果嗰啲特性會變嘅，我係咪呢一刻見到呢個樽，第二刻會見到第二啲嘢？係咪啊？但係唔係啊嘛？我哋呢一刻見到10分鐘後見到呢個都係咩啊？都係一個樽嚟㗎嘛，所以佢嘅特性咧一定喺度嘅，所以樽先至成為樽。富貴竹咧先至成為富貴竹。OK， 好啦，呢個得啦嗬。好，繼續咯喎。大毗婆沙論咧係説一切有部咧集大成嘅一本好重要嘅經典。大家有興趣咧，都可以拎嚟讀下。不過我冇讀過全部分會讀過。咁咧，好啦，佢喺卷輯上路嘅時候咧，就咁講：
三世諸法嘅因性果性，話到明三世諸法。咩叫三世啊？前世、今世同咩現世同未來世，即係行條時間軸，係咪啊？就係三世。好啦，即係話縱觀喺時間上邊嘅因性同果性，一個法嘅出現同乜嘢？同生嘅果，隨其所應次第安立。既然係隨其所應次第安立，有秩序定冇秩序啊？好有秩序咁出現。好啦，最重要一樣嘢，佢個體咧係實有嘅。體實恆有，恆係永恆，係咪咁解啊？呢個恆字係咪啊？恆有即係永遠都咩啊？都存在嘅，無增無減的。嗱，呢個就係頭先所講嘅意思啦。諸法各有性嘅意思啦，得唔得啊？好啦，咁有無又點解呢？既然個體係冇變嘅，會變嗰個呢，就去緊咩嘢？佢嘅作用係咪去到好盡啊？個體冇變嘅，你見到嘅呢，就係即係個作用啫。即係好似個浪花咁樣，啲水係冇變嘅，但係個浪花起滅，只不過係啲水嘅變動啫，得唔得？所以咧，佢話但依作用説有説無。嗱，呢個同中觀唔一樣咯喎。中觀就話啲咩啊？你個體都唔應該係實有嘅，因為係緣起。佢就話唔係。變化嘅只係個作用，個體係不變嘅。諸積聚是依實有物，假痴竊有，時有時無。即係話積聚嘅時候，依實有物嘅時候呢，我就話佢有，係咪？消散嘅時候係冇。不過呢，點都好，佢個體仲喺邊度啊？都喺度嘅。咁樣嗰個好處呢，就係事物嘅出現呢，就好似喺佢哋嚟講就變得簡單啦。點解啊？出現嘅時候就好似潛水咁樣，突然間咩出現咗，咁個性質就出現啦。又唔使解釋個性質點嚟，佢因為不嬲都有啊嘛，係咪？跟住呢，消晒嘅時候，佢又沉沒翻落去，得唔得啊？咁係咪好簡單？所以就假設咗呢，一個體係實有。作用呢就有時係有，有時冇，依據嘅一個因緣嘅變化。咁啲人係咪好得好盡啊？係咪啊？因緣變化係因緣變化啦，跟住你又分咗去睇，跟住分咗去用，跟住就話嗱，其實呢，我哋講嘅變化呢，都係個咩？個作用嚟嘅啫，佢本質上係咩？係冇變嘅。咁好啦，再俾多段大家睇咯。呢段亂啲嘅，我俾一段簡單啲先，跟住再俾段亂啲。一樣係大毗婆沙論，係啦。咁咧，佢同樣係講因緣。其實咧，喺阿毗達摩佛教度咧，好多時候大家為咗去認識、去解釋佛陀講嘅嘢。都用種種嘅方法去解釋乜嘢叫做因緣，但係佢哋解釋因緣嘅時候呢，就會咩？就會建立咗一個乜嘢？一個體系去理解佢。點為之建立一個體系啊？即係話我哋假設個世間有咁多樣嘢，佢中間係點樣運作，得唔得？咁你世間上咁多樣嘢呢，佢係有各自嘅咩自性？跟住咧，佢隨住緣起緣滅咧而有變化，但係自性本身咧係不變的。所以佢出現嘅時候，緣到啦出現嘅時候，佢
佢個性質就會顯現，得唔得？佢同其他嘢綜合變成為嘢顯現嘅時候咧，嗰個就叫做咩？頭先講過啦，嗰個咪就係合咯，係咪啊？嚇！但係原來講完咁多之後咧，啲人仲可以話有一個潛藏嘅狀態叫做咩？叫做體，叫做自性。你只係見到個樹頭嘅作用啫。好啦，咁咧嗱，大家就要打醒精神喎，呢度有少亂，但係唔緊要，聽咗就算啦，唔使記。好啦，跟住咧佢考究嗱，既然我有咁多樣嘢喺度，得唔得？呢啲嘢點樣起作用咧？點樣互為因果咧？佢就咁諗啦。一個法喺說一切有部嚟講咧，一個法就有佢自己特定嘅咩自性嚇。好啦，一法可以同唔同嘅法為能作因，即係話咧，一個法可以影響多過一樣嘢定少過一樣嘢啊？多過一樣嘢，所以呢個法成為能作因。同時間咧，好多個法亦都可以淨係為咗一個法成為能作因，佢解釋世間種種嘅關係。咁佢講晒啦，係咪？嚇，咁啊冇細緻嘅，少少啦，未完噃，佢繼續再諗咯喎。啊，佢話如果一法就係呢個與多法為能作因嘅時候，一個法同唔同嘅法為能作因嘅時候，到底邊個係因呢？唯如一法與多法為因啦，唯如多法與多法為因呢？嚇，即係話其實係一個法做晒啊，定其實佢分咗好多個法去做呢樣嘢咧？咁係咪攞嚟搞？咁咧，跟住咧，多法與一法能作因嘅時候，呢度唔解啦。嚇，係咪好細緻啊？佢哋其實你多咗咧，其實咧佢仲講咗好多細緻嘢嘅。嚇，我覺得如果我整一段出嚟咧，就應該可以捱一堂以上噶啦。咁好啦，咁佢問完一輪之後咧，跟住話唔係個論主就話呢個論主咧，就係説一切有部嘅論主，就唔係嘅。你頭先講嘅嘢都係唔啱。一個法同多個法為能作因嘅時候咧，同埋亦如多法與一法為因，多法與一法為能作因時，我咪重複咗啊？唔係，亦如多法與一法為因，多法與一法為能作因嘅時候咧，亦如一法與多法為因。其實即係話，無論你頭先講咁多嘢都好咧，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嚟啫。都係一樣嘅，點解一樣啊？嚇，咁樣佢就答咯。我話咧，一亦成多，多亦成一，好玄妙啦，係咪？點解係咁啊？因為咧個作用起作用嘅啫，因為個作用有影響而唔係實體。即係話佢搞咗頭先咁多樣嘢，點解又要分作用？點解唔有實體咧？就係實體係不變嘅。佢嘅作用咧有多門，係咪？有多個部分、多個角度 ，OK？ 咁咧就可以影響咗唔同嘅法，所以出現我哋世間種種嘅現象。嚇，所以就此依作用，不依實體。所以咧，佢話我説諸因以作用為果，非以實體為果。所以我哋見到因果個果咧，其實只不過係作用嘅咩嘅變化啫，實體有冇變啊？冇變到嘅，係咪同我哋頭先嗰幾品見到嘅嘢好相似啊？但係諗法完全唔一樣。咁又説諸果以作用為因，非以實體為因。諸法嘅實體咧，行無轉變，非因果故。即係話我個自性，我個實體有冇轉變啊？冇。嚇，係咪因果嗰部分啊？唔係。嚇，咁樣嗱，咁咧就係佢認為嘅自性啦，得唔得？到呢度大致有個了解。
當其時啲人諗啲咩啦。好啦，跟住翻轉頭咯喎。所以頭先講咁多嘢，其實咧都係解釋緊呢樣嘢，或者等大家明白多少少點解佢話諸法各有自性，以有力用故等等，是性眾緣和合時候先出現等等啦。佢唔覺得有問題。若諸法性從眾緣作有咩問題？你頭先見到啦，從眾緣作有咩問題啫？佢作用轉變啫嘛，個體有冇變啊？冇變。所以咧，其實要講咧，就可以有好多嘢講嘅。咁好啦，邊個先係啱咧？跟住龍樹就答啦。個自性，若是作者，云何有此義？性名為無作，不待二法成。嗱，頭先睇到啦，其實咧，佢話個世界現象出現係因為個體定因為個用啊？因為個用，係咪啊？咁即係話。如果你話自性係個造作嗰個咩嗰個主體嘅時候，得唔得？唔得，因為主體係不變嘅。云何有此義？性名為無作，不待二法成。自性咧就一定係點㗎？冇造作嘅先叫自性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就俾個例子啦。如金集銅，則非真金。如是，若有性，則不須眾緣；若從眾緣，當知無真性。如果個金咧集咗個銅咧，仲係咪真金啊？個金嘅性喺邊度啊？唔知係咪？好啦，金如果撈埋咗銅，呢個就唔係真金啦，係咪？如果係真金嘅時候，佢個性質有冇變過啊？冇變過。你係混雜咗其他嘢嘅時候咧，先至會變成為雜金啫。好啦，如是，若果係有性嘅時候咧，就唔需要代乜嘢？代眾緣，因為佢係乜嘢？佢係真金，佢自己本身就係咁嘅啦。若從眾緣咧出，當知咧無真性。如果所有嘢係從眾緣出咧，我哋就知道佢唔係咩嘢，佢唔係真嘅，係緣起嘅。呢個你見到個角度係唔同嘅。咁佢話仲繼續講咯喎，如果個性係決定嘅，個自性係決定嘅，就唔應該等待其他嘢去出，係咪？應該自存嘅。非如長短彼此無定性故，待他而有。來去咧，中觀嘅重點就係緣起。緣起係乜嘢？大家世事係互相依持的，得唔得？呢個由頭至尾都係中觀個重點。咁好啦，如果個性係決定嘅咧，佢唔一定就唔係緣起啦。咁樣，咁咧緣起係邊個講㗎？緣起係邊個講㗎？佛陀講㗎嘛，係咪？咁你如果話一個自性，佢係會唔變嘅，咁有冇違背佛陀所講嘅嘢啊？有，係咪啊？頭先你見到啦，《大毗婆沙論》話乜嘢啊？非因果嘛，係咪？係咪啊？咁係違背咗緣起啊？明唔明啊？所以佢就話咁其實係唔啱嘅。好啦，咁繼續問咯喎，諸法如果係無自性嘅話咧，係咪會有他性啊？呢個係咪第一品嘅時候好似見過啊？
冇自性，係咪有他性啊？好啦，我就畫咗圖俾大家啦。自性同他性係相對嘅。我假設呢個大圈呢係世界所有嘅嘢，我能夠認識到呢個係自性，其他嘢叫咩嘢？叫做他性。係啊。當我哋唔決定到呢樣嘢係自性嘅時候，仲決唔決定到咩叫他性啊？唔得。嗱，呢種方法呢係咪來來回回都用緊呢？自性唔存在，決定唔到，自然我就決定唔到乜嘢？他性。自同他其實都係互相依持嘅一個概念嚟嘅啫，得唔得？你又有自性嘅時候，當然有他性啦。因為點解啊？你話呢個係自性，佢呢個種子有佢種子，佢呢個富貴竹有佢嘅自性，係咪？咁即係話有乜嘢？有玫瑰花種子嘅自性，得唔得？所以有自性就有他性。你既然唔肯定有自性嘅時候，自性不可得嘅時候，他性同時間係乜嘢？係不可得。得唔得？唔會有一樣嘢就係冇自性而有他性。O 唔 OK 啊？嗱，呢個都重要喎，因為我哋習慣上嘅認識呢，我都經常講咗好多次啦。呢個係樽，我哋認識嘅時候玩咩？話呢個樽，跟住排除其他嘢叫係唔係樽，啱嘛？我哋認識就係知道呢樣嘢，跟住排除其他嗰樣嘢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如果我唔能夠肯定呢個係樽嘅時候呢，我唔能夠肯定呢個自性嘅時候呢，同時間我亦都唔能夠肯定其他性質，得唔得？咁好，所以佢話法若無自性，云何有他性？呢個頭先講咗啦，唔需要再解啦。自性於他性，亦名為他性。自他係相望嘅，相對待嘅。如果你話呢個模糊唔知道嘅，咁呢你都冇他性。如果你個他性喺他性嘅角度睇，如果你揾得到嘅，就叫自性，呢個叫他性。但係你永遠揾唔到，所以冇自性，亦都冇咩，冇他性。好啦，離自性，他性何得更有法？若有自他性，諸法則得成。若離開自性他性，仲揾唔揾到有法啊？冇。點解冇法啊？因為你揾唔揾到一樣有特質嘅嘢啊？揾唔到。揾唔到一樣嘢叫做法啦，同時間又翻去個不可得度，則無有法，何以故？有自性，他性嘅法則成。如瓶體係自性，衣物係他性，係互相依持嘅。咁好啦，再問咯喎，若以自性他性破有者，今應無？答曰：有若不成者，無云何成？係咪羅女講嗰樣嘢？有唔得，無又得唔得啊？都唔得。因有法故，有壞名為無。嗱，又翻返去緣起度啦。你係見到一樣嘢，呢個有壞滅咗嘅時候，我叫做咩？叫做無。所以呢個無係因個有嘅變壞而乜嘢而出現嘅。既然都揾唔到個有，仲揾唔揾到個無啊？揾唔到啦。所以話有法壞敗故名無，是無因有壞而有。咁捱到呢度係咪開始簡單啊？係咪啊？來來去都要咁講嘢。咁好啦，復次
咦？睇怕我哋今日基本上差唔多講完晒啲品嘅喎，下個禮拜開品新嘅喎。咁復次，若個人咧，有人見有同冇，見有自性同他性，如是則不見佛法真實義。呢句唔使解啦，係咪？你話有同冇，話係有，即係有咩？有自性或者有乜嘢？有他性嚇。咁啦，如果你見到有冇，即係點啊？見唔見到佛法啦？因為你見唔到緣起，所以見唔到佛法啦。若人心着諸法，必求有見。如果你係點啊？個心執着諸法咧，你一定見到有見嘅。有見。若破有咧，就則見無；若破無，則迷惑。好啦，我哋平常人就係咁噶啦。我話俾你聽，呢樣嘢有係唔存在嘅。咁跟住咧，你就會問無係咪存在㗎？咁如果我哋聽無都唔存在嘅時候咧，你個心仲有冇落着腳點啊？所以就會迷惑啦。你都唔知認識緊啲咩嘢，得唔得？就好似頭先幅圖咁啦。有自性或有他性，有自性嘅時候，呢個就我哋嘅着眼點係咪啊？當我哋呢樣嘢擦走嘅時候，他性仲存唔存在啊？唔存在。咁喺呢個世界入邊，我哋仲有冇着眼點啊？冇。咁有啲人見到個冇就會點啊？就會迷惑啦，就會恐懼啦。好啦，若利根着心薄者，如果你嗰個執着心咧係薄嘅，知滅除咗種種嘅邪見之後咧，能夠見到安穩，則見到佛法嘅真實義啦，得唔得？點解見到安穩啊？因為我哋嘅人生係俾咩驅使住嘅？就係種種嘅邪見驅使住嘅。離開咗種種邪見，我仲個心仲會俾嘢驅使住啊？唔會，所以就見到安穩。好啦，咁我話樣嘢冇，係咪即係等於呢個世間上所有嘢都唔存在啊？唔係，係只係我執着嘅自性唔存在啫。唔係個世間唔存在。好啦，復次再問：若以自性他性破有者，今應有無？頭先講啦。答曰：佛能滅有無，如化家煎言經中之所說，離有亦離無。呢個經我第一講咪同大家講過嘅。咁。佛嘅説法咧，能夠點啊？能夠令我哋離開有見同埋咩嘢？同無見咁。若諸法中少決定有者，佛不應破有。如果諸法入邊係冇完全冇決定有者，佛應唔應該破有啊？唔應該。無若破有，則人謂無；若破有，則人謂為無。佛通達諸相故，說二俱無，有同冇都冇啦。咁我哋睇翻個《迦旃延經》咯。呢度前邊已經講過噶啦，不過而家再拎翻出嚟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個重點其實係呢度咩咧？嗱，呢度唔講有定冇啦，個重點咧就喺度紅色嗰度。我哋見唔到有同見唔到無，我哋見到咩咧？世間集即集，如實正知見。諸法因為因緣出現嘅時候咧，我哋正確認知到種種因緣會出現。若世間無者，不有；
如果世間係冇嘅，我哋見唔見到有啊？見唔到。好啦，世間滅，如實正知見。我哋見到樣嘢係點啊？因緣唔和合，嗰樣嘢係咪仲喺度啊？唔喺度。若世間有者無有，唔會再見到有喺度啦，得唔得？再講一次，我哋如實見到世間集，一切事事物物都因緣和合而現起嘅。你正確認識嘅時候呢，唔會認為呢個世界無有。咁只不過唔係你心目中見嗰種有啫。正確見到世間滅嘅時候呢，你唔會覺得呢個世間係有，因為佢會咩嘢？佢會滅。是名離於二邊，說於中道。所以呢一品頭先一句呢，就回應翻《迦旃延經》呢一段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幾好，真係講完喎，9點幾啊？復次，如果你話世間定有嘅，即係常見不變啊嘛。世間定無嘅就係乜嘢？就係斷見。常見啱唔啱啊？唔啱。斷見呢都係唔啱。是故有智者不應着有無，所以唔應該執着有，同時間唔應該咩嘢？執着無。跟住青目就講啦，若法定有有相，則中無無相，咁先叫做常啊嘛，永遠都係有啊嘛。若說定有無，是必無，必先有今無先至叫做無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就即係斷滅啦，因為先有今無啊嘛，以後都冇啊嘛。斷滅名無相續因，咁就叫斷滅啦，唔會再相續，咁先叫做滅啊嘛，咁先叫斷啊嘛。咁所以常見同斷見都冇啦。跟住再問喎，何故因有？點解有就會生常見，因無會生斷見呢？答曰：若法有定性，非無則是常。其實呢度都講咗㗎啦，係咪？如果法係決定有嘅，咁呢，佢唔會冇㗎嘛，所以咪叫做常咯。先有而今冇，咁梗係斷滅啦。原本有，而家跟住冇咗啊嘛，以後都冇啊嘛，就叫滅啦。咁好啦，咁呢就完咯喎。呢兩品，咁下個禮拜你哋想點啊？溫習定想我講多一品啊？嚇？邊個想溫習㗎？邊個想溫習㗎？有冇人想溫習？又冇人舉手。有冇人想講多品？講多品。好，咁我下禮拜再準備多品俾大家啦。但我唔能夠保證講得晒喎。嚇？再好啦，咁我哋回向啦。願以此功德，普及於一切，我等與眾生，皆共成佛道。多謝晒。
燜咗你啲嘢未？未。嗯。嚇？等佢做。熄咗先咯。